今年嘅3月尾，同爹哋媽咪同埋細佬一齊去溫哥華玩，食嘢，探下親戚，同埋探下朋友，好開心。首先呢，就喺 Airport Lounge 度食個早餐先，跟住呢，就上機。我哋搭早機去嘅，10點幾出發，大約呢10點幾就去到溫哥華。咁喺飛機度呢，我哋都好小心，都係戴口罩嘅。溫哥華呢，第一件事咧就醫下肚先，我哋就一齊同爹哋媽咪同埋細佬呢去呢個老油條食呢一個嘅午餐，有一個嘅雲吞麵啦，鯪魚肉丸麵、腸粉係蝦腸嚟嘅，鹹煎餅，好耐未食過鹹煎餅啦，都幾好食。有炸鯪魚球 ，yummy！ 一間老油條呢係近住機場附近，大約15分鐘就嚟到呢度，所以好方便。最後埋單呢，計埋稅同埋 tips 呢就67蚊，都 OK 啦，4個人都抵食嘅。啱啱由 Calgary 飛到溫哥華，首先第一餐嚟咗呢個老油條，食呢個嘢食，腸粉啊、雲吞麵啊、撈麵啊，仲有炸鯪魚球啊，同埋呢一個叫做炸嘢，就係咁。等咗成10分鐘先有嗰個位㗎，呢度呢個老油條啊叫做。酒店呢係3點鐘之後先可以 check in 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首先呢就去咗阿巴甸 Centre 嗰度呢行一個圈，買少少嘢先。呢間阿巴甸 Centre 呢係啱啱喺我哋嘅酒店嘅對面，好方便啊！呢度呢就係呢個嘅溫哥華 Richmond 嘅一個 mall， 好似香港嘅太古城啊！諗下太古城呢，如果你咁望落去呢，就溜冰場，而家呢，喺個噴水池啊，幾靚！啱啱去完 Omomo 買呢個嘅 erasable pen。喺 Omomo 呢都買咗啲家居用品，跟住呢就入住酒店。呢間酒店呢係2019年裝修過啦，都幾靚㗎，幾新下㗎都。呢個就係我哋酒店啦，喺溫哥華㗎，係 Radisson。嗱，呢啲我買俾你，你帶埋翻去咯。呢個人樽咯。有2張 queen size 嘅床。係咩？係啊，呢個人樽。我哋有呢個嘅呢個要咁樣扭。River 或者係 Ocean View， 係咪好正咧？10樓嚟嘅呢度係10樓啊！嗱，我話買咗呢啲咁樣。幾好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去咗皇庭海鮮酒家食個晚餐。呢個地方係溫哥華，係貼住 Richmond 條邊嘅。咁我食咗一個皇帝蟹同埋北京填鴨套餐，好味。今日呢，我哋嚟皇庭呢食呢一個嘅晚餐，諗住食皇帝蟹同埋呢一個嘅北京填鴨。Interesting 啊！呢個海嚟嘅嗰個係，而家皇庭就呢度咯喎，皇庭海鮮酒家。約咗6點鐘，都唔係太過 busy， 而家仍然係早嘅。咦？有呢個嘅魔仔喎，呢度都
雖然係3月尾，但加拿大嘅溫哥華咧都凍㗎，所以我哋都着住一啲嘅冬天衫，要戴帽。咁去到咧，首先我哋就揀個皇帝蟹，都幾大隻㗎。佢俾我睇下究竟個皇帝蟹有幾新鮮，可以揸住個皇帝蟹咧嚟影相，係喐㗎，係好生猛嘅皇帝蟹。一間皇庭海鮮酒家咧都有米芝蓮嘅街提過下佢㗎，應該都唔係差嘅。我哋試下先。呢間酒家咧都係有高樓底，裝飾都非常之華麗，同埋招呼咧都好好嘅。咁至於咧呢個扁皮鴨咧，佢做得好好喎，因為咧扁皮鴨咧佢切咧嗰啲片咧切得好薄，同埋咧可以有2碟，一碟係皮，一碟係有肉嘅，咁好好味嘅。好耐冇食過扁皮鴨咁好啦，咁所以都會 enjoy。咁至於個湯咧就係燕窩羹嚟嘅。呢啲係好 standard 嘅溫哥華嘅例湯，咁都係唔錯嘅。除咗扁皮鴨之外咧，我哋有呢個嘅皇帝蟹。咁頭先我影咗相啦，就係皇帝蟹幾大隻啦，大約係6磅7磅到啦。咁咧就易食嘅。咁首先咧就係蒜蓉清蒸呢個嘅蟹腳。咁呢個酒家咧做得好好喎，因為蟹腳咧係幫我開晒邊，咁所以咧食嗰陣時咧就好方便，同埋真係好新鮮啊！因為係游水蟹㗎嘛。咁至於個椒鹽蟹身咧都好好味嘅，佢做得非常之脆，同埋咧係食得到係嗰啲蟹肉咧係好新鮮嘅。至於個蟹蓋飯咧就非常足料啦，有一個嘅蝦啦、蟹柳肉啦，同埋呢個嘅帶子。咁啊炒得非常之乾身，係非常之正嘅。我哋食得好開心啊，同埋食得非常之飽，因為呢個餐咧係6人套餐，我哋得5個人住，所以食得好飽好飽，好滿足啊！咁我哋都叫咗一份乳豬，係非常之脆同埋好味㗎，好正啊！呢一個晚餐好豐富，好滿足。除咗皇帝蟹係3食之外咧，呢一個嘅扁皮鴨咧其實係2食嘅，因為咧都有一碟呢個叫做生菜包鴨肉，咁嘅鴨肉炒得非常之香，都係好陰意嘅。呢個套餐咧都有呢個嘅牛柳炒蔬菜，不過咧就鹹一啲，同埋呢個嘅紅豆沙做甜品。咁呢個晚餐咧埋單咧就係760幾蚊，計埋稅同埋呢個貼士。